大家好啊！我哋係 OOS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，希望你哋可以撳個訂閱掣，俾我哋多啲支持啊！上集同大家介紹完港式茶餐廳之後，今個星期就帶大家嚟到當日另一個重點行程——期間限定嘅市集 The Makers and Shakers Market 啦。呢個市集係喺墨爾本同悉尼都會舉行嘅，而墨爾本一年只得2次，分別係4月同埋11月，可以話係期間限定之中嘅期間限定。而我哋今次嚟嘅係4月場，就係喺充滿歷史氣息嘅 Royal Exhibition Building 嗰度舉行啦。講到呢個場地，其實都好值得講多兩句。Royal Exhibition Building 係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嘅百年建築，外觀融合咗多種建築風格，最標誌性嘅就係佢個宏偉嘅文藝復興式嘅圓頂，配合隔離嘅 Carlton Gardens，成個環境真係好有歐洲氣息。呢度仲曾經係澳洲第一屆國會嘅舉行地，可以話係一個見證歷史嘅地方，所以今次喺呢度行市集，其實都幾有文化加生活融合嘅感覺。我哋去到現場嘅時候，門口已經見到長長嘅人龍等緊入場啦。如果有預先上網買飛嘅話，其實可以快好多入場，不過即場排隊買飛都唔算等好耐。以呢個規模嚟講，其實都幾合理。一入到場，第一個感覺就係超級多人啊！今次市集大約有接近180個攤檔，幾乎每一檔都圍滿咗人。因為呢個市集係主打 Makers and Shakers， 即係創作者同埋手作品牌，所以大部分攤位都係手工製品，例如有陶瓷、服裝、手袋、畫作、耳環、頸鏈等首飾、香薰、香梘同埋飾物以及家居擺設等等。我哋帶大家一齊睇下其中某啲攤檔所賣嘅靚靚產品啦。佢其中有啲攤檔仲有提供啲手作 workshop， 可以俾人自己上色。仲有啲攤檔可以幫人畫卡通人像畫添。其實一直以嚟，我對澳洲設計嘅印象都係比較偏向實用、簡約，甚至乎有少少 raw 嘅感覺。但係今次行完之後，真係有啲改觀啊！有啲作品無論係設計、配色定係細節，都做得好精緻。甚至會令人有一種見到就想買返屋企嘅衝動。除咗呢啲手作產品之外，個展覽仲有好多賣食物同埋飲品嘅攤檔。呢啲食物攤檔真係好受歡迎啊，長期都有人圍住個攤檔。有試食嘅就更加誇張，插針都插唔入啊！例如有朱古力、果仁、蜜糖、咖啡豆、辣醬、麵包、餅乾、醬汁、唔同調味嘅果仁，同埋送酒食嘅醃橄欖。飲品都有好多選擇，鍾意飲返2杯嘅朋友就更加啱啦。呢度有 Gin 酒、Whisky、蘇打、啤酒、tonic、果酒同埋紅酒，而非酒精類嘅飲品都有唔少，好似有朱古力、蘇打、花茶等等。喺呢個展覽嗰度，只要有耐性等，就可以試到好多唔同嘅食品同埋飲品噶啦。再行入呢個展覽場，就見到有好多唔同嘅熟食攤位啦，例如有咖啡、麵包、Lamington、牛角包等糕點，仲有 Tiramisu、棉花糖、畫包、曲奇、
同埋3款嘅 lemonade 特飲。而其中一檔最吸引我嘅就係賣日式 gelato。不過嗰日真係好多人排隊啊！我哋喺港式茶餐廳嗰度又食到好飽喎，所以最後都冇買嚟食。熟食攤檔隔籬擺滿咗台凳，可以俾大家坐喺度慢慢食，慢慢休息下。最入面仲有一個小型舞台，有類似 DJ 嘅人喺現場嗰度播放音樂。唔知會唔會有人喺嗰個舞台嗰度表演呢？不過淨係一邊食嘢一邊聽歌都已經覺得好好啦，感覺就好似一個小型 festival 咁。佢另外仲有一個幾貼心嘅位，就喺場內嗰度設有一個 Kids Zone。對於帶住小朋友嘅家庭嚟講，真係加分位啊！一個家長可以陪小朋友喺度放電，另一個就可以輕輕鬆鬆咁行市集。呢種安排真係好人性化。香港地少人多，有時未必係唔想做，而係咁樣嘅安排，個成本就會好高啦。不過我想喺度同大家分享當日一個我親眼睇到嘅經歷。就係我哋喺入口處附近見到一檔賣開心果醬同埋榛子醬嘅攤位，佢哋有提供試食，不過試食方法就係用類似雪條棍自己沾啲醬嚟試食。我好中意食開心果醬，就諗住試下啦。點知等緊行去攤位面前嘅時候，見到有一個人試完一啖之後，竟然用同一支食過嘅雪條棍飲第二次，嗰一刻真係咩胃口都冇晒啊！更加令人意外嘅係，攤位明明有2個職員喺度，但係完全冇人阻止。不過想喺度澄清一下，唔係全部澳洲攤檔都係咁嘅。我哋之後都見到有其他試食攤檔係由職員負責分發試食，感覺上會安心同埋衛生好多。所以如果大家以後想喺澳洲度試食，我會建議大家揀翻類似呢啲咁樣嘅攤檔嚟試食好啲，因為唔係個個都有衛生意識噶嘛。總括嚟講，今次嘅 Makers and Shakers Market 除咗係一個市集之外，更加係一個結合設計、生活同埋文化嘅活動。佢令我對澳洲本地創作同埋美學有更加深嘅了解。雖然我覺得仲有好多地方係值得再慢慢發掘，但係今次嘅體驗絕對係一次幾驚喜嘅發現。如果你都中意行市集，中意睇手作，又或者想揾下唔同嘅靈感，其實都幾值得體驗一下噶。另外，大家又有冇見過其他更恐怖、更誇張嘅唔衛生試食行徑呢？如果有嘅話，歡迎留言分享俾我哋知啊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條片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